到洗完頭，下晝就油淋淋㗎啦。今日為大家分享一套專為夏天油性嘅頭髮、幼嘅頭髮同埋薄嘅頭髮而設計嘅洗髮組合。佢係美國製造，唔經唔覺，我哋已經買咗佢10年㗎啦。而且我哋係佢嘅認可正貨專門店。介紹一下啦，呢一支就係活性生物嘅洗髮露，咁佢可以去除多餘堆積嘅油脂，令到我哋髮根乾淨清爽。佢可以調理頭皮，令到我哋嘅髮根柔韌有力。洗完頭千祈唔好忽視髮絲同埋毛幹嘅護理係好重要嘅。配合 Revirogen 嘅髮幹修護素，教你一個方法啦，可以捽下嘅頭皮，咁你就會發覺涼浸浸嘅感覺，非常正嘅。靜雞雞話俾你知啊，我自己都係用佢㗎。我係小珍妮，今日我哋分享到呢度，大家俾個心心我啊，拜。